將啲飯咁樣撈勻佢，係嘛？好似啲汁唔係好夠，等人再落多啲啊！嗱，依家咧就係芒果嘅靚嘅時候啊！呢個芒果非常非常之甜，我老婆係好中意食芒果嘅。如果佢見到一定好中意，即使我唔係話勁中意咧，食到都覺得好。Hello， 各位觀眾大家好啊！我而家所在嘅位置咧係南沙，我後邊咧就係南沙遊船碼頭或者叫做遊艇會啦嚇。原先咧我係諗住過嚟呢度飲茶嘅。原先咧，我諗住嚟呢個叫石澳茶室呢度飲茶啊！呢度係好精緻嘅，大概每個人消費係80蚊到啦。但係咧非常不幸啊，啱好今日係暫停營業啊，全天暫停營業啊，8月1號到8月2號。唉，咁冇辦法啦。但係咧嗱，呢度啊大冰船泰餐廳，我可以過去睇睇。咁啊，應該消費都差唔多嘅啫。你睇下，就喺裏邊啦。睇嚟只能下次再同老婆嚟啦。我入去同大家睇睇。佢哋都好多嘢食嘅喎，譬如話上邊呢個4人套餐啊180啦，下邊呢個雙人套餐啊98。下次絕對可以同老婆過嚟試下。原先咧佢都話，不如一齊嚟啦。咁我話不如你喺屋企唞下啦，我自己嚟得啦。咁，真係黑仔啊！哇！經過千辛萬苦，我終於嚟咗呢個泰國餐廳品嚐我嘅午餐啦！哇，價格都真係唔係好平。我諗咧呢一餐應該係我自己一個人嚟算比較高單價嘅啦，因為始終嚟到南沙，你再揾翻啲雲吞麵食，似乎可能性唔係好大啊。不過即便係咁咧，大家睇下我左邊嘅風景，喺呢度一望出去咧，就係虎門大橋。喺橋嘅對面，我諗大家都唔使再同大家講係咩地方嘛，就係東莞啊。其實原先我有諗過過去東莞嘅，其實原先咧我係有諗過過東莞嘅，但係咧嗰邊啲疫情好似仲緊張過廣州咁啊，所以就算啦，我費事翻到嚟廣州咧，又會俾人搞到又要驗呢樣驗嗰樣喎。嗱，雖然啊消費比較貴啊，但係服務都做足㗎，有蝦片啦，亦都有啲前菜啦。而且咧，佢哋嗰啲餐具係非常得意嘅。呢個唔夠得意啊，呢個先得意啊！成個雞公糊嘅喎。咁另外咧，佢哋呢度嘅環境亦都係非常之好嘅。咁咧，我係點咗一個青咖喱牛肉，一個芒果糯米飯。芒果糯米飯就係甜品嚟嘅。咁仲有一碗白飯啦嚇。咁呢個就係我嘅午餐啦。咁至於呢度咧係冇讀餐牌環節，因為佢咧又係攞個 iPad 上嚟俾我哋點嘅。咁啊，圍繞價格100蚊樓下嘅餐都係有嘅，譬如好似啱先我點嘅咖喱牛肉啦。咁啊，但係咧呢度係要加15% 嘅服務費嘅。事不宜遲，不如試下個蝦片先啊，都幾大件㗎喎嚇。又睇下同我哋去泰國食到嗰啲有咩唔同？呢件大件嗰啲，呢件似乎好啲啊。好味，睇見我樣就知啊！真係好似去到曼谷嗰啲啊！咁至於呢個咧，似乎就普通少少啦。可能食完飯攞嚟清爽下個口，應該都不妨嘅。個蝦片咧，仲有少少辣辣地喎，真係好似喺泰國食到嗰啲感覺啊！我就慢慢食住蝦片，等嘢食啦。咁除此之外咧，佢哋呢個餐廳啊，仲有一個下午茶餐嘅，120蚊2個人咯。嗱，點入嚟俾大家睇下，睇上去都幾誘人喎。至於有啲咩食咧？煙燻三文魚、香芒蛋卷、蔬菜雞肉三文治，又有蛋糕、布甸、水果撻。咁啊，如果咧有咁靚嘅環境啊，其實亦都不妨嘅。咁除咗下午茶餐咧，佢哋仲有套餐供應㗎。呢啲係團購餐嚟嘅。譬如呢一個268蚊雙人套餐啦，有啲咩冬陰功湯、咖喱牛腩。咦，我哋嘢食到啦，慢慢同大家講。
呢個咧就係青咖喱牛肉啦。嗱，嚟呢啲餐廳食嘢咧就唔使講話大食夾底件嘅，牛肉其實都幾多嘅喎，同埋喺呢度聞埋去咧非常之香，非常之香。我諗咧呢度送到唔少飯啊，睇下裏邊有咩料先。嗱，呢一個咧應該就係椰子啊，嗰啲泰式嘅椰子碎嚟嘅，都唔叫碎啊，成件椰子。仲有牛肉啦，呢個應該係豆角吧，我估。嗱，我未食啊，唔知啊。咁仲有一啲呢個我估係炸香蕉乾咯，唔知係咪咧嚇？好細條嗰種啊，咁但係咧最過癮就係佢哋嗰啲咖喱嘅香味。嗱，似唔似我哋去到曼谷見到嗰啲泰國餐咧，係比較高級嗰啲泰國餐廳咧，都係咁樣樣嘅。同埋下邊咧，佢哋係有一個蠟燭燈啊，熱住佢嘅。不過呢啲咁熱嘅天氣咧，其實都冇乜所謂嘅，咁但係功夫都做足噶咯。飯未到，先試下啲牛肉先啦，大家睇下係咪？哇！等陣咧，如果配埋呢個炸薯片咧，唔係炸薯片啊，呢個炸蝦餅咧，撈飯食一定最好味。好嫩嘅啲牛肉，確實咧係有好濃烈嘅嗰種椰汁味嘅。因為青咖喱咧就同我哋平時食嗰種黃咖喱有啲唔同嘅，係有一陣好特別嘅醬汁嘅香味咯。嗱，泰國人係中意食青咖喱啦，又或者叫綠咖喱嘅。咁佢嘅綠色咧係嚟自呢種綠色嘅胡椒啦，同埋羅勒嘅顏色嘅。羅勒我哋早幾日咪同大家食過嘅。咁再擺啲椰漿啊、香茅啊、魚露落去咯。咁魚露嘅味咧，我就唔係好感受到。但係咧，我白飯就嚟咗啦，我哋就開始食飯。咁另外咧，青咖喱裏邊啊都會有月桂葉嘅。我暫時就未見到啊，但係食到有嗰種香味咯。仲有個菇嘅喎。好，我唔客氣啦。我咧成日有收睇一個泰國嘅博主啊，佢係廣東人嚟嘅，喺曼谷住嘅，叫做友仔啊。話我喺佢影片裏邊咧學到好多關於泰國食物嘅知識啊，我都好中意佢，我同我老婆都好中意睇佢嘅影片嘅。原來咧泰國曼谷仲有咁多嘢係我哋未發掘嘅，咁同埋我知道咧泰國人咧應該係唔會咁樣不飯食嘅，佢會擺喺個碟度，然之後咧就擺一個呢啲蝦片落去整碎佢，咁喺裏邊食嘅咯。我試試係咪特別好食先。咁同埋咧嗱，我都有去過曼谷幾次啦。佢哋咧係好少會用筷子啊。咁啊當然啊，唐人都係識用嘅。好多時候咧都係用羹同埋叉嘅咯。不過我就真係唔係好慣，都係用翻筷子會好啲。將啲飯咁樣撈勻佢，係嘛？好似啲汁唔係好夠，等人再落多啲啊！果然好美味，好美味。唔算話勁辣嘅。當然啦，你同日本咖喱比咁啊，日本咖喱唔辣嘅，偏甜嘅，佢都係有少少辛辣味。但係咧，呢啲蝦片擺埋落去之後咧，同醬汁啊呢啲菜又混埋一齊咧，同埋呢啲醬汁混埋一齊咧，非常惹味。間唔中咧，你就會咬到一個椰子嗰啲香味咧。嗱，又係嗰句啊，雖然人哋收得錢貴啊，但係真係有咁嘅水準喎，已經非常之接近咧我喺曼谷食到嗰種味道嘅，甚至乎比一啲地攤鋪啊、地攤檔啊、小店啊，可能仲要好啊。因為眾所周知咧，其實喺曼谷咧啲嘢食就平啊，單價唔高，100銖有嘢食，但係咧份量係勁細嘅。我哋啲大食王咧去到曼谷咧一定會瘦咯。呢度還好嘅，其實如果同曼谷比咧，我覺得真係唔算話太貴。咁至於你話同廣州嗰啲比咧，我曾經去過一個喺應該係太古匯上邊一個餐廳，環境非常之好，亦都好泰式。不過咧人均消費就差唔多150至200到，而且仲要慳住食嗰種喎，又唔飲嘢又剩嘅，又冇甜品，而且一份甜品係幾個人食嘅。咁今日我哋係
一份甜品，我自己一個人食，仲有呢個咧，我諗我都食唔晒咯。如果叫多碗白飯咧，老婆嚟都應該差唔多得嘅。繼續啦。好咁啊，咖喱我食飽飽啦，都剩低幾多㗎嚇。接落嚟就試下呢個甜品啦。嗱，都係嗰句啊，雖然咧呢個餐廳單價真係幾貴，但係咧份量咧絕對唔馬虎啊，唔會話俾少少你就算啦。你睇呢個芒果糯米飯點鬼樣食得晒咧？嗱，首先咧睇下有啲咩先啊嚇。我喺廣州嗰啲餐廳咧，好少食芒果糯米飯啊。係有腰果嘅，佢哋呢度有配腰果。咁糯米飯咧係配咗兩種嘅，一種咧係紫色我真係未食過啦。咁至於白色呢部分咧，我喺曼谷啊食過，不過已經係好多年前嘅事啦。再嚟仲有芒果，咁啊芒果你睇個樣啊，唔知好唔好食，要食過先知。咁我就試佢啦。嗱，我肯定唔係食得好正宗噶啦。將一個糯米飯啦同埋芒果咁樣配埋一齊。嗱，依家咧就係芒果嘅靚嘅時候啊！呢個芒果非常之甜，我老婆係好中意食芒果嘅。如果佢見到一定好中意。即使我唔係話勁中意咧，食到都覺得好過癮啊！甜到嗰種感覺咧，好似有少少假咁啊！咁但係因為我哋南方地區，你揾假嘅芒果嚟或者加工過嘅，又似乎冇乜必要啊，係嘛？係新鮮嘅，係真係新鮮嘅。食落去咧，唔算話好似我哋食到嗰啲水晶芒咁多汁，因為嗰啲水晶芒咧多汁，但係咧就冇咁甜㗎。呢種咧汁就少啲，但係甜好多啦。甚至乎我覺得咧，仲甜過我去曼谷食過嗰啲芒果糯米飯啊！然之後再配少少糯米，佢糯米裏邊應該係有椰漿嘅，不過唔算話好重。嗱，呢個糯米咧，比我之前去過曼谷食到嗰啲就相對冇咁甜，但係咧我自己就唔係太中意太甜糯米，因為我哋廣東人食慣咗呢啲唔甜嘅糯米，你搞到好甜咧，就好似好怪嘅。咁但係我知道正宗咧，其實應該係要好甜先啱嘅。接落嚟仲有呢個紫色嘅糯米飯，腰果咧我自己真係麻麻，我係好唔中意食呢個腰果啊！啱試過一粒，都脆嘅，都係幾香脆，冇嗰種噏味咯。咁梗係啦，所以咁嘅事冇理由俾你有噏味啊嘛！哎呀，試紫色嘅糯米飯同白色又有咩唔同咧？會唔會呢個係紫米，一個人試係佢落咗一啲泰國特有嘅配料落去？令到佢啲知識咧，唔好意思，我真係唔識啊！等我上網查下資料先。原來係咁嘅。嗱，一啲好正宗嘅紫色嘅芒果糯米飯咧，佢哋會用黑米嘅。咁但係咧呢度就應該冇用到黑米，但係咧都有落咗一種叫做我哋本地叫做桑果嘅，即係好細粒。然之後咧，佢好容易熟嘅，熟咗之後掂到啲衫咧，呢件衫咧，如果你唔即刻洗咧，就唔使要啦。應該就係落咗嗰種嘢。同埋咧，呢個係會比較硬少少嘅。嗱，我哋而家接落嚟要去嘅地方咧，就係香港科技大學喺廣州番禺南沙東涌嘅分校嚟嘅。咁佢創立嘅時間咧就係2018年嘅10月30號啦，到剛剛過去嘅6月29號咧，就已經係正式落成㗎啦。咁所以咧，我哋去到可能會見到佢哋仲搞緊工程嘅。哇 ，Hello 各位觀眾，我終於嚟到東涌啦。咁嚟到呢部分咧，係會因應一位觀眾嘅要求啊，過嚟睇下一個叫香港科技大學位於廣州東涌嘅校區。不過咧，啱我喺門口嗰度入去啊，因為學校裏邊搞緊基建，即係整緊啲天橋嗰啲啊。咁啊，所以咧交通管制，聽嗰個保安哥哥講咧，話喺呢邊有路入去喎。我哋去前邊睇睇先。我根據網上資料顯示咧，呢個學校啊係仲未開始運作嘅。咁啊，好多基建仲搞緊嗱，譬如前邊啦，就係我啱先同大家講過嘅，仲整緊條天橋噶噃。
但係唔緊要，今日咧我啊帶咗無人機嚟嘅，呢條路肯定係行唔過。據說前邊仲有條路行得過，我哋而家過去前邊掃佢先啦。咁話説咁嘅觀眾咧要求我過嚟呢度拍攝，咁我上網查資料啦，查過，喂原來咧南沙都好多香港科技大學嘅分校區嘅喎，呢度係其中一個。咁啊啱先我哋曾經去過嘅接近南沙港碼頭嗰邊咧，亦都係有一個嘅。嗱，目測學校裏邊咧係好大嘅，梗係啦，喺南沙整得有得唔大嘅。不過咧嗱，仲整緊呢啲天橋啊，整好之後咧，應該係我估啊方便啲同學仔過馬路吧，係咪？咁我今朝係揸車過嚟呢邊嘅，我係先去到先頭飲茶嗰個地方啊，遊船碼頭嗰個地方嘅。我睇過資料啦，如果喺天河揸車過嚟呢一度，唔行高速公路，我手車咁渣，1個鐘頭15分鐘就乜都到㗎啦。但係如果行高速嘅話咧，就1個鐘頭少啲啲咁多啦嚇，大概就係咁樣咯。如果喺大學城過嚟嘅話，我估45分鐘到啦，其實都幾方便嘅。